隨着泰國開關，開始簡單化一啲旅遊管制，嚟泰國旅遊嘅外國人開始增多。之後翻佢哋國家嘅人士亦都開始多。就以翻香港嘅朋友嚟講，其實此時此刻翻香港都真係要過3關。第一關要保證你買咗嘅機票，你係可以上到機，嗰班機係唔會因為熔斷呢而要取消。而第二就係話你要 book 到香港嘅酒店，究竟香港有冇足夠嘅酒店、足夠嘅晚數可以俾你去住呢？另外一樣嘢就係你臨上機之前你要做個核酸，究竟你做完嗰個核酸，有關方面可唔可以及時俾到個結果你呢？如果俾唔到又點呢？全部都有如過3關一樣，好彩過到嘅，恭喜你啦，翻到香港啦。3方面是但有一範出現問題嘅話呢，咁你又要從頭搞過晒，浪費資源、浪費時間、金錢。就以做核酸嚟講，之前都有朋友問究竟可以去邊度做呢？咁其實除咗一眾嘅高級醫院之外呢，亦都可以選擇呢個地方。你估唔到喺呢度都可以做核酸檢查。嗱，之前咧曾經介紹過喺呢個 BTS 趟落站裏邊咧，有一個地方係可以幫人哋做 swab， 可以做測試嘅咁樣。咁之後有唔少嘅網友咧曾經再問過，喂，究竟 detail 係點啊？好，想知 detail， 我今日專登嚟呢度俾更加詳細嘅資料大家睇睇。嗱，雖然呢度係 BTS 站之內啊，但係咧千祈唔好睇小佢。正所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咧，呢度猶如一個 lab 一樣啦，咁有醫護人員去幫你，而呢度所提供嘅服務範圍咧都幾廣泛啊，有簡單嘅 ATK 啦，ATK 之餘咧，亦都有呢個證書會俾你嘅，亦都有呢個核酸啦。甚至乎 Fit to Fly 啦，呢啲全部可以幫到你做到，亦都會俾埋一啲嘅證明文件你，甚至乎 ISO 啊咁都可以俾埋你咯。咁基本上咧就24小時可以搞掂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好急啊趕住走嘅話，仲有一種嘅 Express 咧 ，Express 嘅話咧3個鐘已經可以搞掂啦。價錢就係呢個啊。如果唔急嘅話咧，價錢就係呢個。據稱咧，呢個期間咧都唔少嘅泰國人啦，甚至乎外國人咧走嚟要求呢個服務啊。咁以前我哋總會介紹大家去一啲大嘅私家醫院啦。咁一來有時又貴貴地啦，甚至乎有一啲嘅 lab 咧，有人話喂啲時間話就話24小時，但係嗰24小時都未俾到，趕住上機嘅點？咁但係呢個咧就保證喂真係準時交貨咁話。採訪之日咧咁啱咧撞到一位泰國人嚟做呢個檢測喎，送上身份證、登記資料，外國遊客咧就梗係送上 passport 啦。搞齊一切手續之後咧，跟住馬上開始呢個簡單而唔隆重嘅檢測，睇落去認真得嚟咧，兼且咧亦都好專業喎。正如泰國一啲大型嘅檢測中心一樣咧，用嘅方式啊，用嘅工具咧，都係一模一樣嘅。跟住最緊要咧係同你撩鼻窿，冇錯啦，係撩鼻窿，因為做核酸係要撩鼻窿嘅。其實呢段期間咧都有唔少嘅香港朋友，即係喺世界各地嘅香港朋友咧嚟到泰國過一個呢個熱河，然之後跟住先返香港。咁返香港之前呢，總要做一個核酸嘅檢測啦。之前呢，總會叫佢哋去一啲大型嘅醫院，但一來價錢就貴貴地啦，二來呢，有時呢又真係未必真係可以咁準時，有部分係準時嘅，但係聽人講有啲就好似唔多準時。但係 anyway， 你呢度如果用 Express 嗰隻呢，就一定準時啦，3個鐘之內搞掂。嚟到呢度一如以往。當你喺香港也好，喺邊度都做呢個嘅核酸測試，都要撩鼻哥噶啦。撩完之後呢，為咗穩陣起見，再撩一撩你個喉嚨呢，即係應該係話個腮兩旁嘅位咁樣啦。
咁就搞掂咗啦。之後啊，當嗰個報告出咗呢，就仲會有呢一張嘅證書俾你，有晒簽名，有晒資料，拿住就可以上機啦。所以話咧，曼谷嘅 BTS 咧，經常可以帶俾我哋驚喜啊！喺個站裏邊嘅地方做檢測喎，係咪好 amazing 咧？咁啊，嗱呢一度咧應該都靠得住嘅，尤其是有嗰個嘅 express 喎，3粒鐘可以搞掂啊！咁於是若然大家需要翻香港嘅話，琴日公佈咗啦，咁就係話翻香港只需要隔離7天嘅咋咁咯。如果你又需要翻香港，如果你需要做呢啲檢測嘅話，都可以嚟呢度試一試。